Action！ 我覺得 open-minded 係一種工作上應該有嘅態度嚟嘅。我其實 OK 㗎，我對自己好坦白同埋好赤裸下㗎。無論係檢討自己嘅能力啦，又或者好清楚知道自己咩係做唔到，甚至乎係中意做啲乜嘢，有啲乜嘢係自己唔中意做嘅。我都算係一個 professional， 因為我對我自己有要求。咁我成日周不時都要經營一啲平衡翻嚟啦，尤其係放假啦，攞私人時間啦。錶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情意結嚟嘅，因為呢個係我自己中意收集嘅嘢，同埋由細到大呢都好有感覺。我覺得錶係一種情懷嚟嘅，我哋應該要去珍惜自己嘅時間，去做自己想做嘅嘢。It's me。